好嗱，咁就全部我知道有啲應該學過下嘅，學過就但未學過啦，都冇知。咁同埋可能同你聽過翻有啲，咁你當學定多一套睇下邊款方便用啦。嗱咁講講嗱，呢課就都仲有呢課嘅目的係咩？呢課個名叫 Linear Programming 啦，放心唔係咩打 call 嗰啲 program 啊，唔關事啊。嗱，咁呢課做啲乜嘢？嗱，個概念咁樣嘅。第一，嗱，會同啲直線方程有關。咁畫直線斬除法啦，好易畫嘅啫。咁其實成件事咁樣嘅。舉個例，我當而家盞會有啲要記一啲叫範圍問題。我當喺個坐標世界 x 軸 y 軸，可能冇點咩啊？我會睇啦，唔使繼續望咗先。我當你有呢個範圍啦。嗱，咁呢個範圍我當啦，有好多好多組嘅 x y 坐標噶嘛。例如我當我作得呢個叫一，呢個叫做四五啦，我記咗啦。好啦，咁嚟呢課咧最終目的係咩咧？俾條式你，我當呢條式啦，係叫 x 加 y 咁多嘅。咁我就問啦，喺呢個範圍之中，邊一 pair 嘅 x y 做到最大最細，同埋計到幾多？咁如果呢條數咁低啲嘅你想 x y 大啲嘅，咪代呢一點落去咯。喺呢個範圍入邊，代四同埋五，嗰個叫 maximum 啦，maximum 啦就 x 係四，y 係五啦，計到九嘅。咁最細就會代翻 x 同 y 落細啲咯，就攞一同埋一。即係喺呢個範圍入邊，我唔理點樣揾啲點都好啦。你最多計到係九，最細計到二，係嘛？就係佢要做嘅目的啦。咁所以有兩樣嘢我哋要做嘅。第一，我哋咧要識得揾翻啲直線方程，揾翻啲相交嘅點。第二啦，就揾完範圍之後啦，要判斷邊個叫最大最細。成件事咁樣好低 B A 課。好啦，嗱咁當然啦，嗱咁點樣判斷正負咧？嗱筆記嗰度咧就話我唔逐粒逐粒讀啊，驚會瞓着。咁就而家試一試係咪先？我哋睇一睇第三版啦，第三版。嗱咁呢一度啦，我順便就試一試同大家畫翻直線出嚟。嗱咁點樣畫嘅咧？嗱你見啦，當然右邊有個答案啦。咁同埋呢個咁大個格仔做啲咩咧？你幫我畫個十字架，畫十字架，畫大啲唔怕啦嚇呢個。好啦，好。嗱咁第一樣嗱有幾種方法嘅啦，阿 Sir 冇我用開彎嘅 M 加 C 喎都得，不過有時咧有份數幾難做嘅，所以我見咁樣做。反而嗱考考大家嘅日常生活智慧啦，數學嘅。咁我想問下你想畫一條直線，你起碼要揾到呢條直線上面幾多點啊？兩點啦，係咪？咁邊兩點最要揾啊？嗱，撞到 x 軸 y 軸嘅，咁所以我會咁樣做。嗱，我問通常都係咁樣嘅，例如我代 x 係零，代我條式度啊，咁個 y 咧會計到係四嘅。即係會穿過一個位叫零四嘅，咁咪即係穿過呢一度咯。呢個位叫零撇四，個直線咧陣間要穿過呢一點嘅，好唔 OK 先？好啦，喂，咁你代完 x 係零，咪代 y 係零咯，代 y 係零，代 y 係零，x 計到三，得唔 OK，OK，咁樣計，咁你就攞出嚟把間尺或者徒手啦，你連起呢兩點，OK，好啦，連起兩點，呢邊，自己拎啦，嚟啦，好啦，哦。好，嗱咁咯，咁所以跟住啦，嗱，剩低啦，咪先？嗱，咁剩低啦，嗱，呢個就我哋以前方法，我記得畫條直線出嚟先，得唔得？嗱，但係你應該留意到啦，我想問同直線我哋有啲咩分別咧？呢度，咁錯嘅。嗱，咁跟住仲有一個位嘅，呢度叫不等式，叫箭嘴，而呢下正正就反呢個範圍啦。嗱，聽住啊，嗱，幫我寫低啊，寫低又係呢個你當口訣咁樣記啦嚇。點樣判斷攞上定下咧？幫我 mark 低啦。如果係 y 大個嘅話，就攞上面；y 細個嘅話，就攞下面。得唔 y 大個就攞上，y 細個就攞下。咁即係假如我哋睇 y 得㗎，淨係睇 y。咁啊，除非一啲特別嘅線先至冇 y 睇啫，否則咧就會有 y 㗎啦。OK，嗱咁所以望住我點樣做咧？而家我哋睇睇個 y 先，個 y 係呢一度啊嘛。呢個 y 佢係大過對面喎。好啦，y 大過攞咩啊？攞上嘅。咁我通常咁樣做，你咪畫個細細字向上拎，向上拎咯。即係如果個範圍咧就贏咗呢一撇，咁樣游。嗱，咁我唔使游啦，所以個答案右邊，個答案咁樣嘅。所以呢條線攞上面嘅位就係我要嘅範圍啦。OK，嗱，成件事咁樣喎，畫完直線，判斷翻上定下，做完㗎啦。OK，好啦，嗱，咁而家試一試咯，喺答個細心咯。而家畫多次啊，呢個 x 軸 y 軸喺啱啱度三位對啦，x 軸 y 軸。好啦，嚟一次咯，代 x 係零，你當等於咁樣計先啦，暫時代 x 係零，y 計到負六嘅，第三頁，好啦，代 y 係零，x 計到三，啲數字加喺度先大家，純粹真係代落去撳下計數機啫。咁你咪督翻兩個坐標，零負六嘅，即係大概真唔好呢個比啦，大概啦呢度啦，零負六，跟住三零嘅大概呢一度啦。咁跟住又攞把間尺連起佢，係
不過咧嗱，大家聽住咯，二打嘅橫圖攞完啦。嗱好嚟多次咯喎，第一次嗱，今次咧加多一樣新嘢啦。我哋睇咩？睇 y，今次 y 係大過定細過對面啊？y 係個字在第二問咧，呢個 y 係大過定細過對面啊？個字在淨係睇 y 先 ，y 細過嗱，聽住咯嗱，呢個咧就最可能錯啦。y 細過，根據我啱啱講，你應該攞下面啦，係咪？y 細過攞下，但係唔好咁樣諗，因為佢諗住個負數，所以啦，如果咧我有個負數要反轉一下 ，y 細過攞下面，不過咧要反轉翻，即係今次攞上面。我哋咁樣傾，你如果呢個理解到就咁樣記啦。阿 Sir 唔得㗎，我搞唔掂㗎，咁唔緊要，你將全條數乘翻負一，主要 y 咧你要係攞正數，咁乘翻負數咧係不等式叫反轉個字嘴㗎。咁正 y 大過就得啦。OK，咁點都好啦，主要攞上面啦，就呢一度。所以今次個範圍咧就攞翻呢條線以上嘅位，咁樣好唔 OK？好，咁你畫圖咁啊，我問樣嘢先。有冇人留意到第一題有咩分別？除咗咩上同下之外咧？有少少唔同啊，未講完啊，第二題其實，有冇留意到啊？第一題、第二題有少少唔同，有等於冇等於，所以嗱聽住啦，如果有等於嘅，即係包埋掂到嘅呢條線，喂咁冇等於咧，即係其實喺呢條線上面咧，我唔應該包埋嘅，咁我哋會點樣做咧？你覺得會點做？你唔想要埋呢啲位喎，你冇打個交叉喺度噶嘛，係咪？我哋會將條線攞做虛線啦，咁所以就可以攞出嚟個擦膠，咁如果原子波唔知啊。嗱，我將個擦膠將度擦翻幾下得㗎，明嘛？咁所以幫我加多句啊，加句好啦，加句乜嘢咧？如果佢冇等於㗎，咁點寫？幫我照呢個冇等於啊，所以今次畫圖嘅同埋虛線。不過好消息係一般咧考試咧都好少真係俾畫圖嘅，或者考生咧通常有埋等於，不過呢個都要知啊。記住啊，虛線意思即係唔包埋掂到等於嗰下，你咪將佢由實線變虛線就咁啫。OK。咁啊嗱，咁所以呢個就今日嘅 part one 啊，嗱咁唔係，sorry，咁第三樣啦，嚟講埋個先。咁好多時都係冇咁低啲嘅一條線，通常係2條、3條範嘅題目，4條線都畫同一條路。咁所以嗱，而家嚟喎，好啦，時間關係啦，我結束你啦，好啦，又下翻少少中四知識啦。X 呢個得 X 啫喎，等先，唔好啦。如果得 X 咧，得 X 嘅話，打動垂直線係冇錯，咁所以就話喺呢度啦。咁第4個度，嗱咁呢個咧就嗱，咁阿 Sir 嚇你啱又喺睇 y 大過細個嘅，咁呢個就叫例外啦。何謂例外啊？都冇 y， 更何況呢度冇上下啦。不過細個嘅話，或者仲有問你啊，細個嘅話係攞左邊定右邊個 ？x 要細過1，左邊啦，係咪？咁呢啲嘢問我就唔使背啦，呢啲大家應該啲坐標點畫吧，所以就攞左邊嘅紅色呢 part。好啦，另外呢條線時分開啦，我就咁樣畫啦。大概好，最後做多次上下，好嚟到最後問你啊 ，y 細個喎，係攞上定下？冇錯，就呢一嘅。最後寫多少少字，有冇人知呢個符號翻譯做英文會翻譯做咩啊？中文或者英文啊？有假設唔係啊，A 同 O 啊，你睇呢個合話大過好啦。呢個即係又要喺上面呢個範圍，又喺下面嗰個範圍。所以嗰個時候咧，今期係嘅意思啊，得嗎 ？OK，我啊嘛，嗱咁而家諗一諗啊，我又要喺紅色範圍，紅色範圍，又要喺藍色範圍，咁最終攞邊度啊？就攞呢一度咯，就呢一隻，我唔分顏色啊。所以考試嘅時候，可能你人幾下，你唔使買支熒光筆掃勻佢啊，唔使你油幾下得㗎，你咁樣掃幾下好夠㗎。咁當然啦，睇我右邊顏色版本啦。最見啦，重疊部分係咩啊？重疊部分係呢一度呢一隻，好啊，咁樣做。咁所以就係叫做原來咧咩嚟㗎？就係你要學識去畫翻條線，分翻個範圍。OK，嗱，至於呢一隻我陣間做啦，今日都會講埋呢 part 啦，就揾最大最細，呢個陣間再講。咁而家嗱咁樣做啦，咁多位試下信要演嘢，今日呢份嘢都真係要識下呢課，大部分都唔好難，即係出到送分咁樣啦。咁所以而家由第5頁第一題開始做單數啦，都係好係啦。特別是如果學嘅嘢都係啦，我知有啲學校教咗課啦，咁就做單數同埋雙數啦。好，繼續就分兩 part。如果嗱咁樣啦，好多係好特殊嗰啲，咁你計到嘅 OK 做著件事啦。咁嗱，如果唔係好穩陣、唔係好熟嘅都冇。咁嗱，我而家講多次，我講埋呢啲啦。特別是可能真係未學呢課嘅，第一好啦，畫線。
好，咁呢條線點樣畫啊？咁第一樣嘢，佢應該穿過啲位嘅。當 x 係零嘅時候，y 計到4，其實都啱啱計過啦。即係佢應該如果真係畫圖咧，就穿過呢個位啦，叫做4啦。個 y 係零，個 y 係零嘅時候，好啦，x 有3，咁所以你會穿過3撇零呢個位嘅。嗱，0撇4得嗎？所以你要畫圖就咁樣畫先。首先條線應該係咁樣嘅，佢撞到 y 就喺上邊同埋右邊得嗎？咁所以應該咧係上面右邊，上面右邊。C 同 D 錯咗啦。呢個就畫線我哋先，明白？咁就分到個 C 同埋 D 先啦，O 唔 OK 喎？好，明白寫咩先？好，嗱，咁問題就係今日要學到另一樣就係好呢一度點樣睇上同下咧？睇 Y 得㗎啦，Y 好啦，Y 點啊？佢大過喎呢個，得嗎？呢個大過對面啊，所以攞 Y 大過就攞上，OK？攞上面攞條線上面嘅部分，同埋睇多樣睇咩咧？睇翻呢一個符號，正數就正常咁拎就得啦。負數就反轉佢，咁所以呢個正數咯，我哋咪照拎正常拎上面得㗎啦，唔使將佢反轉，所以答案 A 呢個就叫我上面嗰 part。咁所以第一樣嘢考試嘅時候咧，好需要有時要你自己畫圖啊，特別是長題目嗰啲。好啦，嗱咁而家就望第三題咯。第三題一樣啫。好啦，嗱咁樣今次唔使你分邊條線啦，佢分埋俾，咁亦就係分上下。好啦，你嚟咯。好啦，首先呢度係講呢條線啦。好啦，佢個 y 係大過定細過對面先？細過，有個負數喎。要反轉，係啦，冇錯，攞翻上面咯，得嗎？正常講細個就攞下，不過反翻轉就攞上，即係攞呢條線以上嘅部分1或者2啦，OK？咁剩翻我暫時喺呢個反而簡單啲就好啦。y 大過正數，正常攞上面，好啦，即係呢條線啦，就攞上面嗰部分。咁重疊喺邊啊？重疊咪就係1號區域咯，1號區域，答案 A。就咁樣啫，咁考試可能真係有一兩題，你真係送分嘅晒呢啲，純粹你分到咩叫上下，你分到邊條線同邊條線做完㗎啦，冇數計啊呢啲。好嗱，咁至於呢個都係嗱，呢個反而試一試你做啦。嗱，不過咁講，費事打真係分唔到啦。佢好衰嘅，佢呢一度啦，問啲常識題先。呢個範圍叫三角形啦，即係由幾多條線組成啊？係排你啦，3條啦，係咪？放心唔會錯呢啲。咁我想問下，呢條線叫咩啊？X 軸即係個方程係咩啊？要方程，記住 X 軸咧係 Y 等於0啊！唔好見到 X 軸就寫 X，即係佢考你第一樣嘢識唔識分咩叫 X 軸 Y 軸？Y 等於0喎，咁你自己查咗 A 同埋 B 先啦，都唔係呢啲得嘛 ？OK，唔關呢條線事啊，呢條線叫 Y 軸反線，咁剩低都係分上下，就呢個理嚟咯。咁所以都係就下翻去科嘅知識啦。咁科都學過啲直線方程啦。好。可以㗎，就試一試啦。咁反而咁樣講啦，咁樣講。所以嗱，例如第7題阿 Sir 問我5條線咁恐怖嘅，唔使驚啊。其實知唔知我喺數嘅時候，如果見到呢一啲咧，另一個講法知唔知咩意思啊？嗱，當然你可以咁樣諗，阿 Sir x 等於0，即係呢條線大過右邊啦；y 等於0，即係上面啦。不過簡單嚟講啦，你問我咧，我會叫 quadrant 1嘅，我叫 Q1啦。咩叫 Q1？即係你個 x y 坐標咧，右上呢格。咁都唔關事，今次佢全部都擺喺右上噶啦，咁實際係咩啫？即係 x y 攞正數啦。咁而家試下啦，嗱咁樣，好啦，呢個姚明你先啦。好，呢條線攞上定攞下？係啊，攞下面，得啦。咁所以我睇翻先嗱，我分藍色啦，呢條線係紅色啦。x 加 y 等於5嘅呢一條線攞下面嘅，得嘛？咁即係我用排除法啦。既然呢條線要攞下面嘅話，就唔要4啦，我講4先。OK。好，正確對啦。呢個咧係藍色線，好呀。呢個攞上面攞下，攞下啦，冇錯。呢一條線攞下喎，咁樣做完噶啦，坦白講，得翻3呢個咯，明白？咁最後啦，都試埋呢一個啦，試埋呢個。喂，咁呢條線咧，呢條線啊，咁佢好衰啊，佢轉咗個樣，咁冇所謂。其實你當等於咁諗咯，即係 x 咁樣啦，由呢而 y，跟住佢將 y 濕着，所以咁樣嘅 x 波發現，得嘛？就係呢個樣。OK，咁我覺得剩低佢啦。好啦，最後咁呢個我嚟啦。呢個點樣做咧？好啦，喺 y 嗱 y 大過咧，正常要攞上面，得咪先？我慢慢講多次啊。y 大過正常攞上面，不過點啊？不過佢負喎。我想問你，咁如果負數咁即係點啊？係啊，要反翻轉，咁唔攞上都就攞下咯。所以其實今次當然都啱啦，即係都係呢一個範圍先。咁要重疊嘅都係得翻3個啫嘛。咁樣做 OK。咁所以唔該啊，嗱，分上下分法呢啲考試唔錯得㗎。嗱，有另一種方法嘅，就係學嗰啲，不過我自己唔中意用呢個。起碼先學嗰啲
分上下有冇其他方法啊？嗰個時候，好人咧，好人，雖然咧有邊個啊？我個箭嘴字就畫翻個箭嘴嗰條線。畫翻個箭嘴，即係例如啊，我示範一個，因為我想嗱例如呢個咧，即係點啊？即係嗰條線嗰度畫個箭嘴字，佢右左邊左邊。哦，即係分左右，唔係分上下。上嗱，例如呢個咯，嗱而家題我話啦，咁樣就即係點啊？例如呢條線啦，跟住咧係畫一條線。畫一條線咁樣。哦，唔係，我意思係嗱，當然呢個你已經分咗佢攞上下定係左右一樣啫。咁你點樣分上下左右啊？我點知道係畫左定畫右啊？咁點分先？咁例如呢個咧，呢個佢有個負喎，會反轉嘅喎，即係點？佢個 x 係正線。哦，都可以解嘅啫。咁如果整個叫負 x 加2y 咁樣咧，咁佢反轉咁。哦都得啦。其實睇 x 睇翻冇所謂嘅。y 就睇上下，x 就睇左右。唔係想講呢個嗱，望住啦。有另一種方法嘅叫試。咁咩叫試咧？最簡單啦。呢個當 test 不過唔好中意用嘅。咁就例如啦，你代零落去，零即係呢個位。好啦，你代 x 係0 y 係0，條數啱嘅就要嗰邊。咩意思咧？即係呢度。好啦，我而家試一個咧。咁呢個特別是如果學過你用開個方法做呢個啦。好啦，x 加 y 係5啦，就呢條線啦。好啦，而家代 x 同 y 對0加0係咪細過5啊？呢個係啦，啱啦。咁即係佢就要入埋00嗰邊。咁樣話就唔分咩上下咗啦，就分睇00嗰度數啊，因為好計啦。但係有啲位咧會出事嘅，就係呢啲會窄界嘅。咁窄界就唔好代00啦，你一係代10，一係代01啦，都得冇乜所謂。啊，咁你自己決定下睇用咩方法啦。咁我哋就中意睇 x y 上下咁樣啦。好，嗱，講完嚟啦。嗱，咁咧我想打 feel 一 feel 第9題。嗱，呢個咧就我會講嘅，陣間先講。不過你睇睇啦，嗱，上面你睇睇啲文字，順便試試你會點做。做第9先啦，唔好做第8住，做咗第9先。繼續啦。咁因為簡單嘅，我順勢放慢啲啦，就咁樣第9咁樣嘅。其實唔係拖時間啦，都聽你聲咁多位計咗嘅都聽下先。嗱，咁第一樣嘢咁啊，我估開始有咁樣啦嘛。特別是如果你真係有俾心機睇書題目，可能你諗緊呢樣嘢就係，阿 Sir A、B 係喺入嘅嘛，咁你就周圍試 A 同 B 啊咁樣啦，甚至可能你試數字唔使啊，記住呢啲其實咧佢轉咗個名嘅啫。咁記住啦，點樣做咧？你幫佢側邊寫咧，其實 A、B 即係咩？A、B 咪即係 X、Y 咯。即係 x 坐標 y 坐標，咁如果我哋去計嘅時候點樣計咧？好啦，逢係 A 就改做 x，逢係 B 咧就改做 y，即係有冇一個叫 B 大量啊？我哋唔好理呢個啦。有冇一條式叫做 y 大於等於0先 ？OK，好啦，咁少少有冇 y 大過等於0啊？第一，好啦，我試先。首先，如果 y 等於0係條乜嘢嘅線啊？係啦 ，x 軸啦。咁咁呢個，咁而家呢個係講到個 x 軸啦，個範圍喺佢上面噶嘛，咁咪啱咯。有呢條式，係咪先？咁所以第一個咁樣做，當然你可以試坐標啦，呢個都容易睇啊。佢每一個坐標都好啦，個 y 位即係個 b 啊，都一定係大過0。咁但係呢啲開始麻煩啲啦。咁我改咗佢，咩叫改咗咧 ？B 改做 y，A 改做 x。有冇一條式叫做呢一樣嘢啊？我哋試一試咯。好啦，首先你要認得出呢條式係邊條式啊？係呢條式，得嗎？呢條式即係佢啊，即係佢，得嗎？好啦，咁而家試下咯。根據呢條式嚟講係咩啊 ？y 細個啊嘛 ，y 細個應該攞下面嘅。咁個範圍係咪呢條線下邊啊？係啦，你指向下咁樣指啊嘛，或者呢度都係啦，係呢一邊得嗎？所以呢個咧係啱嘅第二句咁樣做，或者調翻做都得咯。我見有堂咁樣計嘅，就由呢一度列咗條式先至對翻佢都得。好啦，第三樣嘢啦，我對埋呢個咯，呢條式即係佢。咁當然啦，我改咗個名先啦，唔使理咩 A、B 啊，你當 x、y 啦，3x 加 2y 大於等於9。啱唔啱啊？呢句試下咯。好啦，好啦，我一嚟啦。如果好啦，正 2y 大過喎，咁係應該攞上定攞下啊？咪先。係，如果 y 係大過嘅，應該攞上定攞下？今次攞上啦，冇錯。咁你睇翻藍色，佢個呢個範喺佢上面噶嘛？你其實揾一個位都得。你由呢一度指翻上，咪掃到陰影部分咯。做完搞掂，答案 D2。咁所以記住啊，反而唔好轉我芝麻，你唔好慢慢試啊。其實逢係呢啲其實佢轉咗個名啫嘛。你將啲 A、B 啊轉到 X、Y，所以11題一樣啦。11題咧都係咯，我 HK 即係 X、Y 冇分別啊。OK，嗱咁所以真係未做嘅，你爭做咗。嗱而家我想幫我見翻前面啦，咁就都係計咗嘅，都睇先啦。好見翻前面 quick check 嗰度啦，講另一款咯喎。
睇第四頁啊，第四嗰度，咁就係反而真係考試比較多啲見到呢一隻啦。就算真係出得煩或者出得深啲，都係呢一副出得深咧。喺範圍就好難出到深嘅題目。好啦，嗱咁所以嗱睇第四題啦，第四嗱咁咩時間關係啦？咁首先第一步啦，佢最終一個範圍喺邊咧？大家就呢條式啦，呢條式呢條式，佢最終範圍咧係呢一度。好啦，你幫我咧游幾下個範圍先，費事做錯啦。咁啊，你幫我游中間個範圍啦。好，你彈喺度好啊，數幾下啊，好唔好？啊，數下。hello 係，首先我哋講緊係第四頁嘅呢個。OK，嗱聽住咯，可能臨時啱先嚟聽住啦，其實咁樣嘅。而家咧佢會咁樣，呢隻咩題目咧？佢俾咗一條式你啦，呢條式叫 2x 加 y。佢問你喺呢個範圍之中啦，條數最大最細會係幾多啊？咁點樣試咧？我入邊咧有千千萬萬點啊，無數咁多點啊。咁啊放心啦，呢一隻啊，呢一隻嘅話咧咁樣嘅。當然要睇係嘛，佢出親咧就係啲一次方，佢唔會有二次、三次呢個。咁佢最大最細點會喺邊咧？你幫我 mark 低啦。一定咧幫我寫 maximum 又好啦 ，minimum 都好啦，一定會喺嗰啲嘅角嘅位呢啲位啦。所以我寫 vertex 啦，唔關二次方程式嚇。vertex 即係頂點嘅意思啫，係嘛？咁無論最大又好，定係最細都，一定係發生喺啲角嘅位、頂點嘅位嗱。咁所以咧放心啦，咁點樣做咧？你唔使真係逐點逐點試，唔使諗啦。你而家咧反而要做嘅任務乜嘢？我問翻呢啲坐標出嚟。OK，嗱咁就下翻嚟，彩問你啊，我今日例如我想揾呢一點嘅坐標嘅，咁點計？兩條線有兩條式咯喎，點計翻個相交點啊？你背咗條式？唔使冇方法咧，而家撳個數機添啊。睇你有冇入 program 啦，當然。逢係兩條線揾相交點咧，我唔知呢個 program 意係咩喎，但係咁樣啦，幫我 mark 低啊，其實我要揾相交點，你幫我 mark 低啊，我要揾相交點嘅相交嘅方程，即係做啲咩咧？就聯合咗佢方程。咁當然視乎你入咗 program 一定 program 二 program 三四啦，咁啊，好啦，咁所以我哋計完個坐標代落去。咁樣做 ，OK 嗱咁因為呢條數計出咧就衰嘅，佢我計到啲份數啲，我唔慢慢試啦呢個。咁所以我嗱，但係你記住啊，點樣做咧？嗱，我係作解啲數，講明啊，唔好抄埋啲數。我當你嘅呢個叫1、2嘅，我當呢個叫3、4嘅，呢個叫5、6啦。你又將啲坐標逐個試一試。咁我想睇一睇可唔可以咁樣寫啦？代1、2嘅我哋叫 P1、2啦，有啲似 function 嘅寫法，不過有 x 有 y 啦，就 x 代1 y 代2。你真係計晒嗰三個數出嚟，咁你判斷邊個最大，邊個最細？我試下，你真係揾翻呢三個坐標，代翻晒落去，一下、兩下、三下，跟住你咪直揀咯。我揾晒啦，你咪三個之中答我最大答案、最細答案咁樣。OK，咁所以我哋試一試個例子啦。嗱，咁反而實戰咁樣做嘅，好啦。咁啊睇翻啱個題啦，就見開始有幾個第13。OK，嗱就係你嘅嗱，剛排嘅頁啦，第10頁13題。OK。咁所以第一，我想打波做樣嘢先。嗱，睇下大家睇圖係咪有正常水平先啊？呢度個範圍佢今次俾咗你啦，佢就問你呢一條式嘅最大值、最大又好、最細都好啦，會出現啲角嘅位嘅。你幫我圈低呢幅圖嘅角嘅位先。首先講明先啊，你數一數先，有幾多隻角啊？呢度你圈晒落去。漏咗隻四邊形就4隻角，係啦。咁當然咁嗱，幫我圈低度，應該就咁樣嘅角嘅1、2、3、4，正叫 O A B C 啦。OK，嗱咁當然咁有啲嘢你唔使計啦，例如 O 呢個叫00啦。好啦，問題啦，A 呢個坐標點計？又下翻係方嘢啊？再問你啊，例如 A 呢個坐標啦，我而家要計坐標咯喎，點樣計？將呢條式跟住咧，佢係 Y 軸步，所以邊個為 X 定係 Y 代0？你將 X 代0係啦，冇錯，將個 X 代0得啦。咁所以好啦，你又將個 X 代0啦，3Y 減18等於我96嘅個坐標咪叫0撇6咯，明唔明白 ？OK，嗱同樣道理啦。咁呢一度你跟翻嗰條線啊，係距離噶嘛？時間翻嚟你應該計到呢個係8啦，8逗號0。OK，最後好，再問多次先。
咁 B 呢個坐標點計啊？係兩條式坐埋喎，將呢條聲聯合咗佢啦。咁我建議啦，再入 program 啊，咁就當佢一對答案。左邊添，算啦，喺度。嗱，當一對 program 1，跟住依家3睇咗個 program 啦，陳而家對一對有冇入錯式啊？你應該計到呢個係3，呢個係5嘅。OK， 嗱，如果睇錯嘢改咗佢啦，或者出個 program 啦。OK。嗱，剩低好低 B 嚟咁樣做啦。我中用呢個寫法，一個叫數學啲嘅寫法啦。條式咧通常會冇寫名咧，你自己寫就寫 P 啦。P X Y 就係5X 加3Y 減10，好似 function 咁寫。咁所以例如我代 O 先咯。P00嘅 P0 X 代0 Y 代0，跟住再加再減10。好，跟住就第二個位啦，代 A 位 P0 6嘅 X 代0 Y 代6 18減18。大家唔好扮砌數，睇下明啲數點嚟啊，翻應該大家。跟住可能80就將 X 代8 Y 代0 40減10 30，就 P3 10加15 30 20。應該呢4個點就幫你計咗呢4個數出嚟。咁佢話我咩啊？佢揾最大喎，你咪自己揀咯。4個數當中最大嘅叫30，答案該。咁如果問你最細嘅，你咪揀負10咯。咁樣，OK。所以嗱，呢個就係佢最低嗰隻啊，就係將佢逐個做出嚟。咁特別係改明3，特別係啲學個 M2 啊、M 嗰啲冇得 D 啊，呢啲數唔可以 D 咗。第一有2個 variables。咁第二個範圍唔同啦，個範圍咧佢唔係 X 係咩 Y 係咩都得，佢係一個平面嚟嘅，唔可以 D 㗎，冇得咁樣做。咁放心啦，唔使嘅呢啲，反而你就咁計晒喺坐標揾頂點就可以噶啦。OK， 嗱咁而家試一試啦。呢個咧，幫我做樣嘢，你而家咧幫我試下計咗。嗱，算啦，順住做啦，應該打15先啦，15係啦。咁反而想問大家睇一睇15題複嚇，有咩分別啊？雖然睇到好似密集恐懼症咁樣，我粒星知唔知咩意思啊？你都？佢都係個範圍，不過點解？你咪知睇我啲有咩分別啊？點咧？嗱，佢都係範圍啦，係咪嗱？上面個範圍，不過佢就攞熒光筆掃咗佢啦。咁呢啲咧，知唔知我話題講佢做咩咁樣畫先？佢係要範圍當中，仲要係點啊？唔係要晒喎。整數啊，就係要整數點。咁所以其實佢咧，例如呢啲位咧，你佢冇由到，唔係佢冇密啊，又咁樣嘅，而係佢就係要呢啲。咁而係呢個範圍當中揾個最大最細嘅咁樣，咁所以嗱，你試一試，放心啦，你唔好逐個做先啊。阿 Sir，我諗到啦，我代嚟呢個叫咩？呢個叫27代一次37 47代先唔好啊。你諗一諗先，提第一樣嘢啦。你想條數大啲 ，X 同 Y 就諗一諗攞大啲，攞細啲啦嚇。好 ，OK， 好，等你試下先，暫時開估啦。我又冇諗到咁樣嘅。嗱，如果以呢題我咁樣嘅，阿徐徐好低 B 啫，你咪將呢啲都唔使睇圖啊嘛，你將呢4點墮晒落去咪得係可以。咁你不如咁講啦，好啦，嗱，我當唔好選擇題啦，我當真係想係做晒呢題嘅。咁點樣做咧？好啦，嗱，正常嚟講咧，我哋揾個範圍啦。咁但係咁數範圍點啊？我邊度先叫頂點，邊度先叫角嘅點咧？咁樣做嘅。好啦，我唔知我俾大家聽唔聽得明啦，我自己咁樣諗嘅，當好似有個橡筋箍喺度啦。咁啊嗱，咁啊。橡筋有個紮頭髮啲橡筋啦，咁你放手時候個橡筋會點啊？會收窄入去啦。咁你嗱斷估個橡筋唔會咁樣嘅，個橡筋咧唔會識得貼住佢咁樣嘅，係嘛？正常會。咁個橡筋咧會例如啦，我當啦嗰個呢一度咧會拉咗條直線出嚟咁樣啦。OK，佢呢度唔會入咗去㗎，咁啊全部會拉直晒。咁所以個範圍點樣去諗咧？最簡單，你其實揾一個最外邊嘅，我當呢度開始啦。好啦，咁樣你拉條長啲線，你咁樣貼埋去。最緊你記住，佢唔可以穿過佢，冇得穿過呢一度，咁多好啦。咁呢個就第一段，我縮翻段佢先啦。就咁樣啦。咁第二段啦就咁樣，咁樣。咁記住呢度咧，你咁樣貼埋咧係貼到呢度啫，佢入唔到去入邊㗎。咁所以就咁樣練，咁呢度就平啦，真係。OK。咁所以我喺我嘅角度咧，嗱，雖然佢都好牙殘㗎啦幅圖，咁但係有邊啲先叫角嘅位咧？起碼得呢啲，
得咪先？你就唔係真係入邊可能有10幾20點試晒，唔係啊，唔需要啊，真係要試又試呢啲最外邊角嘅位先。諗下我成個橡筋嘅比喻啦。好啦，最後喂阿 Sir 唔係喎，都好多點喎，咁點啊？諗埋呢個，咁呢個有條計得快好多嘅，就係你想條數大啲嘛？好，先啊，想條數大啲㗎？你覺得 x 攞大啲定攞細啲啊？大啲啦，咁 y 咧？y 咧？佢都係加 y 喎，所以大啲啦。咁其實咩叫 x 大啲啊？即係攞右邊。反嚟幫我成咧，即係攞右邊，y 攞大啲，即係攞上面。咁就攞啲叫右上方嘅位。咁即係調翻轉啦，即係撞都好啊，你唔好撞呢個位啊。呢啲位都唔係叫右上。好啦，邊啲叫最右上咧？嗱，咁樣嘅喺數上麻煩最右上，即係右又要拎，上要拎。所以例如呢點咧，係呢個啦。呢一個咧係有機會嘅最右上。咁但係咁同呢點比較咧，唔知㗎。例如佢就右啲，不過佢就上啲，你當各有好處啦。咁所以呢個要拎，呢個要拎，呢個要拎。不過咁講，呢個就唔使拎咯喎，因為好明顯真係有啲點咧，佢右啲再上啲，係嘛？所以我試咧就真係試呢3個啫，咁就試少好多啦。咁就簡單好啦。咁當然，如果揀到揀啦，揀唔到嘅墮落去啦，墮落條式計都計3個數嘅，其實變咗咁樣做，OK。咁所以其實呢個都類似啦，呢個咁所以啊，陣間做埋俾我啦。咁佢就真係問你個最大最細值，就唔係問點啊。你要畫完個橡筋圖之後啦，咁樣連過去，咁樣連1下、2下、3下、4下、5下咁樣。OK，好嗱，咁就公我 last 啦，捱埋佢啦，都好輕鬆嘅份。做埋17、19兩題數。19題就畫少少圖俾我睇下啦，特別係我啲都睇下簡單畫圖啦。好嚟。17或者嚟啊！17就如無意外，可唔可以唔講啦？呢個嗱，唔好問啦嗱，反而第7題，如果真係考試真係識解就同 x 係2y 係3，a 係2y 係3啦。咁啊呢個係啦，你作下數啊，應該冇乜特別嘅。咁反而我想睇睇啦，嚟呢個10個題。咁我記得嗱，佢家原本就畫咗幅圖咁我畫圖咧其實好慘嘅，點解咧？因為你個比例畫得唔好咧就出事。咁所以最緊要嗱，望住啊！批我先嗱，畫圖點畫咧？咁嗱，首先題目講咩啊？就話啦，一條線、2條線、3條線，佢就圍咗個範圍問你最細值。嗱，咁點樣做咧？方法一嗱，我見報啱啊，真係畫得好靚個幅圖，按足晒比例畫到嘅。咁但係有時有啲數衰嘅，咁所以點算咧？最簡單，我哋唔好畫，係啦，我哋撳出嚟嗱。咁但係我都建議你畫圖啊，同埋一個習慣要你而家攞出部分數機，你幫我撳聯立方程啦。嗱，我會咁樣，你試下啦。特別係我初學嘅話，即係你應該未學呢個咧，你試下跟兩種寫法啦。我咁話，例如頭嗰2條線啦，1號線、2號線，我哋聯立先。咁而家一齊咁樣撳上，同埋幫我對一對啲數下啱唔啱啊？大家好啦，Program 1啦，2、1、8、2、3、16，應該呢度咧會出咗咧就2同埋4嘅。嗱，咁你唔好咁心急衝去畫圖住啊，圖嗰啲咧唔太重要㗎。嗱，咩先話？好啦，例如2號線、3號線，多個試咗 Program 1。2、3、16，大家出唔到啲數啊？我停一停先嚇。死啦，份數啦，唔緊要，轉翻10/3。啲數咁樣睇啦。好，我慢慢。唔使。呢個位整計，唔係啊，就係想打嗱，我試下咁多位，聽住係要畫圖。但係咩叫要畫圖啊？你唔使真係攞間尺，我把幾多毫米嘅間尺，1毫米、0.333毫米，咁可以畫死人㗎。你睇到啲數先，大概咪得咯。好啦，最後啦就好，仲有講下先。咁就都係你用嚟方程計咗先，試下用個方法啦。Program 2，2、1、8，跟住4、3、22，你幫我對一對出唔做呢3個坐標先，1同埋6，得乜？明做咩個？咁就算當然你啱啱係畫咗圖，你都會計到啲數嘅。好啦，問多樣嘢，想問你啊，呢3個其實係講緊啲咩？例如呢個啦，係講佢哋嘅乜嘢？相交聯絡。咁所以你唔使周圍揾啦，你咪喺幅圖你揾咗啲數啦。我相信你畫呢個要畫線啦，咩意思咧？嗱，我而家好求其咁畫㗎啦，求其畫就咁樣嘅 x 軸、y 軸，咁考試加個間尺啦，或者咪24啊嘛，24咪大概呢一度咯。24，1號線、2號線。咁我會咁樣嘅，你跟住畫2號線、3號線、3同埋3點幾啦，即係大概呢度咯。小數又好，份數都好啦。
咁其實你1、2、2、3，即係呢個咧就正正穿過咗呢條線咧，叫2號線。你咪直接寫埋2號 L2 啦，我寫呢條線嚟㗎啦，已經得嘛？好啦，咁另外試埋呢個16啊嘛，16就大概呢一度咁樣咯，好啲。所以幅圖好衰啊！如果真係要畫嘅時候，16大喺度，哦咁即係呢一條線叫1號線，畫長啲啦，要轉唔到色嘅。個比例錯硬㗎啦，不過唔緊要啦。但係嗰啲位唔好錯咧，即係咩叫唔好錯啊？6係高啲㗎嘛，你咪畫上邊咯，係嘛？咁你咁樣連過去，所以最終個範圍咪就係中間呢一撇咯。好唔 OK？咁樣，所以嗱，好淡我諗應該會輕鬆，或者啱啱真係畫翻1cm 2cm 嗰啲啦。嗱，張截唔夠大點算咧？唔使㗎，你篤翻晒坐標先，望住啲數寫係最容易。你反而而家做緊任務，好似將啲點連起佢就得啦。OK，咁會簡啲。更加唔好就去度斜率，斜率好難度㗎。咁仲有啦，而家咧就問最細啊嘛。好啦，嗱，我唔理分咩上下再，睇先，正合理啊。如果你想條數細啲嘅時候，我想問下 x 攞大啲攞細啲啊？細啲啦，y 咧即係邊個方向 ？x 細啲即係係啦，左下咯。咁所以睇有冇啲左下㗎？左啲下啲呢3點都分唔到，唔好意思今次。咁你咪試晒落去咯。好啊，所以另一個話，咁當然試就唔使我就唔係試下你啦。咁所以如果3條線咁樣嘅，聽住我聽埋呢句喎。如果真係個考試嗰刻圖都唔使畫，講真，因為我最終做啲咩？我最終係將呢3組數墮落條式啫嘛。就算你分到分唔到都墮落去得㗎啦，係嘛？不過嗱，聽住話嗱，呢個冇話冇講啊，明唔明啊？3條線就可以代點直接試，唔使睇圖。好啦，4條線唔得嘅，知唔知點解？呢個要大家知啊。雖然咧，喂，聽下先，係嘅，4條線係唔可以就咁計聯立方程，一定要畫圖，簡單畫圖起碼要點解嘅？知唔知？嗱，我而家嗰時候3條線做咩啊？其實我拆咗幅圖咯，咁都係代呢3組數啦，有圖冇圖都咁計㗎啦，係咪？咁樣代落去，咁咪搞掂咯。4條線唔得嘅。嗱，開個啦，聽住啦。點解咧？4個階點，因為4條線只有4個階點。係啊，嗱，舉個例外加咁樣啦，可能4條線咁樣，1條、2條、3條、4條。嗱，話唔定我個範圍係咁樣㗎嘛，係咪？咁如果你唔知喎，你唔知幅圖，你聯立方程，你計咗呢個位咪出事咯？呢位你就算啱用咯，你唔應該墮落去㗎嘛。咁你墮咗，咪計多咗嘢咯。所以嗱，4條線慘嘅，真係要畫下圖大個嘛。咁你當然都唔係真係逐下，你計咗啲階點先咯，跟住你畫落去咁樣練。嗱咁咯，咁當然，所以記住下嗱，最起碼咁樣分3條線嘅，你可以真係計聯立方程代點啊，4條線冇啊，咁剩低得啦，講就講晒啦，都好輕鬆咁分。你就嗱，起碼去到呢一題嘅單數，就咁學嘅，你有時間做得留低做埋雙數嗰啲咯。OK，咁多，但係記住下圖打呢份啊。好，係咁。好。